大家好啊！今日有少少時間啦，準備呢同大家分享一個煲啊，整個玉子豆腐海鮮煲啦。玉子豆腐，我好鍾意食呢隻豆腐啊，因為佢好滑，好滑好軟。準備啲冰鮮嘅帶子啦，細細粒荷蘭豆啦、紅蘿蔔啦，陣間都要清理乾淨。係咪冬菇啦？二早浸咗個咯。蝦啦，同埋生蠔，一罐生蠔。蝦有可能都有10隻8隻到。陣間都要清洗乾淨先可以用啊！呢啲都係切開佢，但係呢，嗰啲冰鮮嘅帶子啊，細細粒，我要等佢過蝕。咁我哋依家就首先嚟煎下呢啲玉子豆腐先，因為佢好軟身，好腍滑。所以呢，首先煎下佢先用，好怕佢爛咗啊！畀我掹斷咯！哎呀，好！再切開佢，切開佢先再煎啦。幾大嚿呢？咁大嚿啦。呢啲係粟米粉啊，因為我要放啲粟米粉落去啦，咪就係咁煎呢，我又驚佢爛晒。放少少粟米粉，睇下煎到佢點樣吓。我放多啲油，因為有生粉呢，應該係食好多油啊，有粉。因為啲水喎。而家嚟慢慢反轉佢先，大家放嗰時唔好開咁猛火嚇，咪啲油彈在你隻手嗰度。好啦。煎到兩邊都黃色，我哋就拔起佢，煎埋嗰條先。呢次呢，我就直接咁索落去，睇下係咪靚啲啊？因為我聽我朋友講話灑上去，將啲生粉灑上個面，但係我覺得煎到好似唔係咁靚，咁我又試下呢種方法，睇下邊一種煎出嚟嘅效果靚啲。豆腐就煎好啦。煎下幾粒蠔先。呢次買罐生蠔呢係得5個，而且呢畀我洗嗰時揸到呢爛晒，揸到面目全非啊！
稍微煎一下就 OK 啦。稍微煎一煎兩邊就 OK。跟住呢，我攞返嗰啲油啊，陣間攞嚟整個醬汁啊，嗰啲薑同埋葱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將嗰啲嘢放落去，先放紅蘿蔔先啦。冬菇呢，我都煲咗10幾分鐘㗎啦，放紅蘿蔔落去煲下先。煲冬菇嗰時呢，我又放咗幾塊臘肉啊，幾片啫，同埋少少金華火腿，加返少少水落去，再煲佢5分鐘之後呢，就加瑤柱同蝦都得㗎啦。煲紅蘿蔔嗰時呢，我哋就嚟調個醬汁啦。啱先呢，將炸完嗰啲油倒咗落去啲薑葱嗰度，而家調返啲醬汁落去，放返2羹生抽、老抽1羹，少少鹽咋，我放少少鹽調下味。放返2羹酒，再放間大羹鮑魚汁落去。嘿，哇咁快，5分鐘到咗，哇又乾晒水，嗰啲瓦煲真係受熱好快。放啲瑤柱落去。我又加咗少少水，好啦，放埋幾隻蝦落去，講多一次下，呢個醬汁入邊有薑葱、生抽、老抽、油、鹽、白糖，有鮑魚汁同埋蠔油。因為我薑啱先講漏咗，所以呢，講多次冇問題。我而家放埋嗰啲荷蘭豆，點解要放荷蘭豆先？因為我想撈下佢，撈潮佢。如果我放豆腐落去呢，我驚撈嗰時會將嗰啲豆腐呢攪爛晒。而家放埋啲蠔啦，最後放埋啲豆腐落去。我而家將嗰啲醬汁加落去。冚佢，焗佢1分鐘就得㗎啦。哇，咁快就得啦！我輕輕炒一下，冇咁大力啊，太大力會炒爛啲豆腐啊。最後放返個雞蛋芡。OK 啦，一個玉子豆腐海鮮煲得咗，放近俾大家睇下先。玉子豆腐
真係鮮甜嘅，夠晒味，啱啱好。因為呢個煲真係實在太清甜。呢條就係金華火腿，成日都諗唔起呢個名添。都好睇，冇放咁多鹽。嗰啲金華火腿嗰啲鹹味已經煲晒出嚟，所以就咁食都唔怕。好啦，一個玉子豆腐海鮮煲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咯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謝謝關注，喜歡的給個讚，或者留言告訴我你們是怎麼做的海鮮包。鍾意嘅唔該俾個讚，或者留言講我聽啦。海鮮豆腐煲仲差乜嘢呢？係唔係咁多樣嘢呢？好啦，拜拜。真係不得了咁好食。玉子豆腐，哇！睇下多手多腳又俾我剝咗嗰層豆腐皮出嚟啦〜